再落去就係講下我哋今日嘅主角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先？俾多3秒你，究竟望唔望到邊隻機械錶係堅，邊隻係仿製品呢？咁當然一睇你哋大家就睇到噶啦，右手邊嗰兩隻有晒膠紙嘅，梗係仿製品啦。因為左邊嗰隻我戴開嘅，所以冇膠紙。咁我非常之辛苦，終於俾我揾到呢一啲仿製品嘅機械錶啦。礙於頻道嘅規條關係，我絕對係唔建議大家去買呢啲仿製品嘅。呢段片主要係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啲仿製品係去到咩級數，大家慎防中計啊！所以呢一集我主要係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啲仿製品同我哋真嘅大約係有咩差別。不過呢類型嘅錶呢，都真係相當之有誠意啊！佢本身都做埋一啲禮盒裝嘅，但係我個年代買嗰隻撈呢，就唔係呢個禮盒嘅，我就唔係好肯定而家呢個盒呢係咪現行嘅新款嘅盒啦。而佢而家眼前呢一隻呢，算係高仿嘅標配版嚟嘅。我揾到呢一隻呢，2000蚊都唔使啫，但係主要都係為咗拍俾大家睇。左邊嗰一隻就係我戴開嘅勞力士黑藍圈，當然右邊嗰隻同樣都係仿製品黑藍圈。其實正面就咁睇嘅話呢，大家應該都會望到有少少嘅分別㗎啦。如果你有對比嘅話呢，其實左手邊我嗰隻呢就會比較大少少嘅標圈嘅，而仿製品嗰隻呢，標圈的而且確係細啲啲嘅。但係側面睇嘅話呢，其實就咁睇個標冠呢，係基本上係完全冇分別嘅。但係大家都可以留意到啦，個標面上面嗰塊鏡呢，仿製品係相對突出嚟嘅，而我堅嗰隻呢係差唔多平滑嘅。所以大家如果睇開呢類錶嘅話呢，都可以用呢一啲去適應下，究竟你嗰隻係真錶定係仿製品啦。但係外形上老實講，唔對比嘅話呢，根本係完全唔知嘅。佢哋個相似度真係有90%，但係攞到上手轉呢個錶圈嘅話呢，佢哋兩者又有明顯嘅分別。而去到呢個錶扣嘅位置呢，又係有95% 以上嘅相似嘅。基本上成條錶帶你都揾唔到一啲唔相似嘅地方。我只係用業餘玩家個隻眼去對比嘅啫。咁如果大家係非常專業嗰啲呢，望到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其實某一啲位一睇就知噶啦。咁而錶身嘅側邊去望嘅話呢，其實嗰隻仿製品呢，相對係厚身少少嘅。當然如果你戴到上手嘅話，分別就未必大啦。同埋呢一個方式都係要好細微，兩隻對比嘅情況下，你先至見到嘅分別嘅啫。所以你意想不到嘅呢一啲大約2000蚊樓下嘅高仿製品呢，都已經好出位啦。真係好難想像到佢嗰啲3、4、5千蚊嘅超級高仿係仿到咩樣啊！簡直令我嘆為觀止啊！就算去到打開隻錶個錶扣後邊，咁左邊嗰隻就係我戴開嗰隻，因為我長期戴開呢係冇特別清洗過嘅，所以相對污糟啲。咁大家見到啲黑色紋路點解咁深色啊？因為嗰啲係塵嚟嘅啫。基本上你要兩隻完全對比下呢，你先發覺個字形啊或者個圖案啊係有丁多少少唔同嘅，其他又係80-90% 以上係相似嘅。眼前呢個畫面清晰啲啦，右手邊嗰隻仿製品個英文字母呢係大粒少少嘅，不過唔講俾你聽，唔係有隻堅嘅對比係唔會知嘅。而正面個錶面去對比嘅話呢，我都好細心咁留意過噶啦。咁大家而家眼前見到個畫面呢係有少少角度問題嘅啫，如果大家正面去睇呢，佢個相似度亦都係90% 以上嘅。最主要係佢6點鐘方位上面嗰一個勞力士嘅標誌英文呢，仿製品嗰隻呢係的而且確多咗個 logo 嘅，但係唔細心睇呢係完全唔會留意到嘅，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去辨認下啦。而錶帶呢，右手邊嗰隻就我啦，因為我呢隻錶其實都買咗9年定10年噶啦，所以一路戴住嘅，之前花晒噶啦。新錶嘅時候同左邊呢基本上接近一模一樣嘅，都係反光嘅。咁我而家就磨蝕晒啦，不過都冇咁好心機去拋光啦，因為始終都好鬼貴啊。頭先介紹嗰隻算叫做中仿啦，咁其實就2000蚊樓下嘅啫。咁原來有一隻呢幾嚿水就有交易噶啦，大家又可以驟眼睇下。我只可以講左邊嗰隻係我嘅堅嘅，中間同右邊嗰兩隻呢，咁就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去研究下啦。驟眼睇又係好接近嘅，
除咗我隻黑藍圈之外咧，呢一隻黑水鬼咧又係有分高低仿嘅，大家又睇唔睇到有咩分別？唔使講啦，呢兩隻都係仿製品嚟嘅，因為我唔係咁多隻，就算有我都唔會隻隻帶過嚟華強北去比嘅。如果你手上有嘅都可以對比一下。最後咧仲有一隻綠水鬼，即係66，呢兩隻又係完全係高低仿嘅。咁好清楚啦，左邊嗰隻咧真係低仿啲嘅，因為佢個標底咧真係好反光嘅，就咁睇已經知係古古怪怪噶啦。右邊嗰隻咧又係頗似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大家有興趣嘅就研究下啦。不過就都係嗰句啦，始終呢條片我主要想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啲高仿有幾仿嘅啫。咁我唔係主張大家去買嘅。不過有呢類嘅問題都可以問下商家嘅，佢都可以答到你一啲仿製品嘅手錶問題。咁啲資料呢，我都會擺喺描述欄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買耳機啊、風筒啊，都可以聯絡店家嘅。最後就算大家買咗隻錶都好啦，左邊嗰隻係我嘅，大家留意下個畫面啊。其實隻錶係停咗嘅。自從我買咗 Apple Watch Ultra 之後，我戴咗3-4個月，我先發覺我冇戴過呢隻撈。我再戴翻嘅時候，佢已經壞 Q 咗啦。就算係正版又如何，佢都係會壞嘅。仲要啲 friend 同我講要上廠抹一抹油，仲要收成5-6千蚊，真係救命。如果大家觀眾有呢方面嘅經驗，係點樣可以幫到我？請講一講俾我聽，因為呢5-6千蚊真係太貴啦，我到而家都未肯整。好，咁呢條片就真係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